而家咧就由呢個紅岩村站2號月台咧就返去咧9號線嘅大堂，咁亦都係會準備搭翻5號線，咁啊翻去揾家壩站咧就翻去酒店休息啦。咁所以咧都留意翻咧，我哋行翻上去咧都有少少嘅民眾啦，咁可以去翻呢個大堂咧去搭車嘅。但係我隻手應該仲係冇污糟嘅，咁所以咧就應該要去做一個洗手間啦，咁要去洗下手先嘅。请站稳扶好，注意安全。楼梯下行，请站稳扶好，注意安全。咁其實咧上去嘅時候咧，嗰個傾斜度咧都對比落嚟嗰陣咧都係有啲斜嘅，係啦，咁所以都有啲吃力嘅。楼梯上行，请站稳扶好。咁好順利啦，翻紅岩村站2號月台嘅，唔係2號出口嘅大堂啦。咁今次個影片介紹呢度，希望你哋可以介紹中意我條片同埋 like 下啦。